Hello，大家好。今日咧就要嚟教大家 group discussion 嘅技巧啦。首先啦，就要講下 group discussion 入邊嘅角色啦。咁 group discussion 入邊咧就會有分4個角色嘅，分別就係 leader、summarizer 啦、normal member 同埋 silent member。咁 leader 就顧名思義係會做一個領導嘅角色啦。咁佢會係開場白講嘢嗰個啦。亦都會係主動邀請人哋講嘢嗰個啦。咁 summarizer 咧係做一啲小總結啊，或者睇下大家會唔會有一啲共識嘅人啦。跟住 normal member 咧就係一啲普通嘅人啦，就發表意見嘅。silent member 咧就係唔講嘢嘅人，或者極少發言嘅人啦。咁大家可想而知，邊一個角色係會攞到最高分呢？冇錯啦，就係 leader。因為 leader 佢會發言啦，會邀請人哋去發言啦。呢啲咧係考官亦都係老師們最中意嘅角色。好啦，事不宜遲啦。咁了解咗呢啲角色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會要睇下個 group discussion 嘅時間分配啦。咁 DSE 嘅 group discussion 咧，大約都係6至8分鐘左右嘅。咁通常都係咁樣分配嘅，3個人咧就係6分鐘啦，4個人咧就係8分鐘咁嘅。首先咧，我哋會有個開場先啦。咁通常就會係 leader 去開場。咁呢個時間就維持咗1至個半分鐘。個 leader 咧首先會 define 下個 question 同埋 statement，跟住啦，第二個部分咧就係深入討論啦。深入討論咧就係 discussion。咁 discussion 呢一 part 咧就會大約係5至6分鐘左右嘅。咁呢一 part 係做啲咩？通常都係講一啲 advantage 啊，或者 disadvantage 啊，或者你係揀邊一個 option 咁樣啦，或者你講下你嘅立場啦，仲有一啲其他題目或者係 topic 要講嘅。跟住就到整合啦，整合咧就再 grouping 同埋 combine。咁呢個部分咧就係大約佔1至2分鐘左右。咁呢個部分咧，通常都係人去尋求共識啦，咁亦都係通常 summarizer 去出場嘅時候啦，就類似係打完場啊，或者係帶過去下一個 topic 咁樣樣嘅。好啦，跟住到最尾個1分鐘啦，就係收尾 conclusion 啦。咁係要 conclude 所有嘅 points 嘅。大家都最想知道係有咩句子，有咩金句可以抄啦，係咪？咁我就講下，譬如開場白，我哋應該講啲咩啦？如果你想做 leader，先啦，我哋就會講下 Today we are going to discuss about 乜乜乜，係啦，或者係 To get started, let me clarify what do we mean by 呢個 the word or phrase，譬如 the word or phrase globalization。好，到深入討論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講話 Option A has many advantages, such as 嘟嘟嘟嘟 and 嘟嘟。跟住 first, I believe that 嘟嘟嘟嘟。跟住如果你有唔同意嘅時候咧，你可以講啲咩咧？咁你可以講話 I got your point, but 乜乜乜，或者係 I understand your concern about 嘟嘟嘟。要整合嘅時候，咁就係可以講話 That's a good point, and we can consider 乜乜乜乜乜。即係呢一 part 係承上啦，即係你前面嗰個人講啲乜嘢，你再帶翻你新嘅 point。咁陣間我都會講一講一個有效流暢嘅發言應該係點。跟住仲有可以講話 I see your point, but 嘟嘟嘟嘟。如果你英文唔係好叻，你聆聽能力都一般嘅話，咁你又聽唔係太聽清楚前一個講咩嘅時候，你就可以講一句啦。If I'm hearing correctly, you are suggesting 乜乜乜乜。
咁當然呢一個句子入邊咧，你都係需要聽到上一個人大約最重點係講咗啲乜嘢啦。咁呢個聆聽係非常之重要噶嘛。咁萬一真係聽唔到，咁點算啊？咁你可以講一句，Could you repeat about what's your last point？ 咁樣。如果一個有效嘅發言又應該點樣講呢？有效嘅發言首先要囊括4個元素嘅。第一就係要有個 stance 啦，就係你嘅立場啦。跟住就要講自己嘅 new point， 跟住就可以講下啲 example 啊，或者 elaborate 多啲啦。最後啦，就係要有個 transition 咧，就即係你要將你自己嘅波拋俾人哋啦。邀請一啲 silent member 去發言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行為。當你發覺你講得好多嘢啦，但係 silent member 冇乜嘢講，咁你可以主動邀請佢，呢個動作就可以咁樣樣。Do you have any suggestions, Candidate D？ 或者你可以講呢句 Do you agree with it, Candidate D？ 或者你可以講完你個 point 之後，你就講 What do you think, Candidate D？ 咁呢啲都係禮貌地邀請人哋發言嘅句子嚟。仲有就係收尾嘅時候，我哋可以講啲咩咧？收尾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講 Based on our discussion, we have concluded that， 或者 to conclude， 或者係 to sum up， we have discussed。 係啦，咁就講晒大約前幾個人講咗啲乜嘢 point， 或者你可以講 In conclusion, we have all agreed that。 最重要嘅要點啦，喺 group discussion 入面就係要注意同同學嘅眼神交流啦。講到論點嘅時候咧，要首先回應人哋嘅論點，你先再講你自己嘅論點嘅。咁同埋最重要係要有自信同埋大聲啦，唔好淆底啦。呢個都係我成日同學生講嘅。仲有唔好壟斷發言，最多咧就係講大約1分鐘左右，咁就要收噶啦。多啲同人用英文溝通都可以幫助到你，多啲練習，多啲聽下 podcast。而我自己咧就最中意，如果真係冇人幫我去練習嘅話，我自己就會對住塊鏡去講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練習英文嘅一個方式。最後就祝大家 DSE 加油！希望呢一啲嘅 speaking point 可以幫到你。